Simpson 開始啦！今集咧就繼續同香港老味嘅 Simpson 咧就嚟遊走下香港啦。咁啊，上次我哋預告過咧，今次咧係有啲特別嘢啊 ，Simpson 會帶我去做，但係你唔會特別都帶我嚟行夜繽紛，夜繽紛嘅啩？梗唔係咁老土啦，雖然我係好老土。廟街呢度，廟街就大家見到好多攤檔，夜繽紛就未開始嘅，因為到日頭熱時間。咁但係今日我哋專登帶咗大家嚟前面呢度。名生大押啊！咁啊，今日我哋帶大家嚟當鋪參觀下之餘，了解下佢哋當鋪嘅歷史，了解下香港嘅典當文化。呢個就係今日我哋要去嘅名生大押啦！好多謝蘇老闆今日專程抽空俾我哋做個訪問，咁我哋而家試下入去望下先。蘇老闆你好，蘇老闆你好，都係第一次入當鋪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入當鋪咧，就首先要過第一道閘先。哦 ，OK。係啦。即係嗰啲安全保安閘啊，因為佢要多個樣都唔得喎。係啊，即係首先要入咗呢道門要鎖咗先。係啦，鎖咗後面呢道門咧。OK。呢道門先開嘅。哦。係啦。哇！呢個純粹係出於保安嘅安排。哇！犀利，第一次入。蘇老闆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真係第一次入嚟啊，Simpson。我第二次。我第二次。唔好講裏面先，入面即係出面嗰個我都冇去過。係好多時香港人嘅文化就係經過當鋪都唔想入去，因為佢覺得當嘢應該唔夠錢使啊，或者啲書身家啊，賭書錢要當啲嘢唔夠用先至會入嚟。咁但係其實呢個文化俾人誤解咗。其實典當好多時就係要周轉啲金錢啊，調翻轉，甚至而家有個新嘅睇法就係話，我屋企有啲貴重嘅嘢，但係我唔想擺喺銀行嘅保險箱，因為始終保險箱你俾月費啊嘛。聽阿蘇老闆講就話，好多時啲人就會將屋企啲貴重嘢當咗佢先，當咗嚟，唔當盡嘅。佢純粹有可能同老闆講當100蚊，當鋪就變成一個保險箱，保管住佢啲嘢。咁啊當佢交利息咪當保險費咯。蘇老闆，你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嗰個其實有啲乜嘢基本環境？係咯，或者同我哋介紹下。當鋪本身咧就一個好民生嘅地方啫，就好似一張簡單，好似有一張寫字台啊，一個櫃面啊，做生意啊，一個夾萬啊，保存其他啲貨物啊，大致上包嘢有啲台啊，或者客人有時入嚟坐啊，基本嗰啲好似啲帳房咁嘅內部帳房咁樣處理嘅啫。哦，咁但係我見到都有夾萬，譬如有夾萬啦。當然啦，有夾萬我哋一定要保障顧客嗰個財物㗎嘛。嗰啲嘢當咗之後就擺喺夾萬裏邊㗎啦。需要嘅全部我哋都會擺喺呢個重要嘅嘢擺落夾萬嘅，一定係擺落夾萬嘅。因為當鋪咧就係以我嘅理解咧，就係我哋入嚟當嘢嘅時候咧係要抬頭，係高高在上，舉抬俾咩？舉俾二叔公啊！我哋保存舊一套做法嘅，即係等個顧客入嚟嗰陣時間咧，明白到當嘢啊，避免佢咁尷尬啊，眼神嘅接觸，所以將嗰個台面升高咁解嘅啫。以前嘅咧就係又加埋啲保安，但係而家唔需要㗎啦。如果有啲當鋪而家咧做到同個顧客係平起平坐嘅，但係有啲客就唔係好接受嘅，個做法唔同啦。蘇老闆，我介紹一下得唔得？嗱，當鋪好簡單啫，顧客就入到嚟等錢用嘅，我哋解決燃眉之急啊，又收少少利息啊。咁呢個位置有冇咩一個特定嘅稱呼啊？呢個位置？呢度普通就係一個櫃面嚟嘅啫。櫃面？呢個普通一個櫃面，即係櫃台做生意，等於銀行喺面頭做生意咁解啫。只不過我哋做到傳統嗰個裝修就升高啲咁啫，好似迎合緊以前嗰種環境做法啫。咁通常係咩職級嘅員工會坐到櫃面咧？通常咧又係有個叫正軌啊，一個副軌啊。正軌咧最後決策權啦，即係等於一個副軌嘅時間咧，就佢有啲嘢咧當完之後啦，需要嘅就俾個正軌睇一睇，大家雙方面確定佢係啦，確定咗嗰單生意啦，即係共同啦，有個認知啊，可以嘅，咪接受佢當嘢咯。呢度啲設計咧，有冇話可能咩個櫃台下邊有個掣啊？即係你好似銀行嗰啲保安嗰啲唔係打劫嘅。保安有嘅係保安需要符合啲保安要求嘅，當鋪係需要嘅。咁我望到見到一個牌仔好得意喎，呢個係自軌牌。自軌牌。以前我哋又係寫落去嘅，但係而家咧，因為我哋就揾飛機打印嘅啫，寫落去咧，因為比較繁複，同埋個字體冇咁而家嗰個冇咁。以前又毛筆寫上去嘅，但係而家我哋咧就冇寫得咁靚啦，所以就係打印上去嘅啫，一個代號嘅啫，只不過正月係用紅色，12月又用紅色咁解，呢個代號嚟啫，代表一個月份嘅啫，代號嚟嘅啫。咁點解要寫呢個喺呢度嘅咧？因為1、2、3、4嘅，驚你有所
有所誤解啊，有所睇錯啊，所以咧我哋譬如正月份加個紅色啊，即係加個嗰個字軌嗰個印上去咧，就雙重保安咯。收利息嘅時間咧，我哋計佢利息嗰陣時間咪望住佢嗰個月份啊，咁咪計到佢利息咯。4個月都冇約係嘛？當鋪香港嘅當鋪係4個月嘅。係啦。我哋咧比較上咧注重顧客嗰個需要嘅，咁我哋咧就擺到佢接近5個月嘅貨，我哋唔會4個月就賣咗佢嘅。咁第5個月佢都唔嚟贖翻咁點咧？咁5個月嘅我哋已經將就嗰個預咁我哋就販賣咯。4個月限期啊嘛，但係我哋有時咧出於個客可能真係周轉不靈啦，我哋就會擺多佢1個月嘅。咁擺多1個月，我情至預盡啦，你唔嚟嘅已經。如果嚟嘅佢已經4個月就會續期啦。有時人會忘記咗時間月份噶嘛，會遲啲噶嘛。咁你已經俾足夠嘅時間俾佢準備咗嘅，佢唔嚟贖嘅，佢本身都係唔想嚟贖噶啦。咁你哋會唔會專登即係見到期會唔嚟贖？會唔會打電話？如果顧客有要求，寫低個電話俾我哋咧，我哋到時我哋發賣之前咧，我哋會睇佢嘅。如果佢有電話，我哋會通知佢。如果佢冇嘅，當然佢唔想俾你知道咁多嘢，佢亦都唔想你通知佢啦。如果佢寫低電話嘅，你通知佢。係佢主動接觸我哋啊嘛，咁我哋會通知佢嘅。而家當嘢年利率係幾多？3厘半。3厘半嘅，3.5% 嘅，100蚊3個半。呢部電話我就1000蚊到，你當咧電話1000蚊，我哋咪收佢35蚊利息咯。係每個月。係月息計嘅，每個月月息計。月息計，你就當幾天啊？我哋都收你1個月啊，所以有時咧啲顧客唔明啊，點解話呢個幾日就收我1個月？法例規定係月息計嘅。而家銀行擺定期嗰啲就計年息啊嘛，當鋪就計月息，即係1個月，即係100蚊1個月之後，你就要俾103個半先至贖得翻。係啦，1個月4個月咪14蚊咯。3、4、12唔可以收多佢，有收少冇收多。都幾得意喎，有好多嘢喎，Simpson都係㗎。即係呢啲房啦，就係睇下佢足唔足稱啊。以前用離等嘅，因為而家就唔需要啦。我哋用離等用稱嘅，但係而家你唔需要啦，用磅咯。離等就係即係好似藥材鋪咧，嗰個好長嘅，好幼竹枝，係啊，上有阿 Flo 俾我 show 俾我睇喺度嘅。即係佢係一支好長嘅竹，跟住下底有個銅嘅小碟仔，就稱啲好輕，即係幾兩幾錢咁樣嘅。係因為而家唔需要啦，而家就唔需要，所以我哋就用電子磅係非常之準啦。你哋會收啲咩多啊？通常？而家大部分收黃金啊、手錶啊、其他或者啲少鑽石啊咁咯。當電話有嘅，當電話佢就啱佢等錢用啊，真係好突然間要用嘅，咪當住電話先咯。通常咧唔清楚咪賭仔啦，總之佢冇話俾我聽賭錢啦。通常啲當電話有2種嘅，一種就係好年輕嘅人嘅，一種就係女性嘅。年輕人咧使錢使得快啊嘛，咁啊今日使晒咯，咁咧你突然間要需要周轉嘅，咁佢咪當住先咯，咪當住個電話喺屋企啊，你唔好揾到佢住先咯。年青人啊，係咪會比較少嚟當鋪嘅？唔係年青人多啲嘅，真係㗎，年青人反而多啲㗎。年青人多啲啊，年青人嘅經濟能力冇咁好㗎。當你做咗20幾年啊，嘢10零年咧，佢經濟能力好嗰陣時間咧，佢係會當嘢，但係唔係當啲咁即係嗰個銀碼當得咁細嘅嘢，佢當得好大。我以為年紀大啲嘅人先會嚟當，因為咧細個成日會聽，譬如以前即係60、70年代咧，棉被都係可以當㗎嘛。以前因為以前係真係叫民生啊嘛，而家就唔係啊嘛，而家唔係做民生嘅生意啊，佢做係解燃眉之急嘅需要喎，即係我哋所謂話佢突然間等錢使，佢點樣等錢使佢冇話俾我聽啊嘛，咁佢需要當嘅咪即刻你嚟當咯，唔通佢話去財務公司借錢咩，或者銀行撳機，通常佢嚟當得到嘢嘅咧，撳機佢都撳過㗎啦。咁我想問下調翻轉，最少銀碼你經歷過或者近呢5年啦？通常100蚊嘅啫，100蚊即係最少。100蚊係基本㗎啦，基本嘅根本佢嘅太少嘅，我哋都唔會當俾佢嘅。都就算佢件貨唔值100蚊，我哋都當佢100蚊嘅啦。我哋蝕底啲冇乜所謂嘅，有時總之唔會話當幾廿蚊嘅嘢冇嘅。喺我哋眼中佢唔係犯法嘅嘢，值錢嘅嘢我哋就會收嘅。有冇試過收過或者？請等，嚟，收嘢咋？俾利息定係攞翻佢？俾利息。係。哦。嚟，揀40蚊俾你。嚟，攞翻佢阿哥。多謝你。你哋試過啲人
攞過啲咩最奇怪嘅嘢嚟當嘅咧？阿蘇老闆，奇怪嘅嘢嚟當嘅，通常就合法嘅假牙咯，我成日叫佢奇怪嘅，試過金嘅假牙咯。哦，係金嘅，係金嘅，咁都合理。金嘅嗰啲金嘅金假牙嘅，仲以為而家仲當啲衫啊，拎啲皮褸嚟啊，其實就唔當嗰啲皮草嚟啊，其實我哋又唔當嘅咯，開始已經。呢啲就叫奇怪，其他大部分都少啲㗎啦，已經。佢以為佢自己收埋有幾廿年好值錢啊嘛。佢以為好值錢。唔係你哋出邊點解二手賣得咁貴㗎？你又點解當得咁平㗎？佢又唔諗下佢自己個錶30幾年前啦，佢係呢個新錶嚟講，你人哋嗰個錶又抹完有打完毛嘅，佢又話我哋個當嗰陣時間當得咁平，其實佢都唔明白而家嗰個市場去到邊度。顧客永遠都話我件貨係最好值錢嘅，係我買咗就最值錢㗎啦。咁其實就喺第三者立場睇嗰件嘢唔係咁睇嘅。呢件皮褸30年前好值錢啊！咁好計啊！30年前唔係好值錢，佢係30-40年好難買得到一件皮褸喺佢身上。但係現在你買件皮褸已經冇人着啦，已經差唔多個皮草嗰陣時間，哇！我有件咩皮草喎咁喺度咧，好難。以前啲生活好難買多件皮草啊、皮褸啊嗰啲嘅，現在嘅人市場已經差唔多淘汰晒嗰批咁嘅嘢嘅喺度嘅，人哋都唔着明啊嗰啲嘢㗎啦嘛。咁點樣你去衡量嗰樣嘢個價錢係當幾多俾佢？你係有一個工具我哋有買賣㗎嘛。市場冇買賣嘅，我哋就根本就唔識當佢嘅。我哋只係評估佢啫，我哋評估佢啫。我哋會將佢兩樣嘢分析下佢嗰個簡單啲嗰個依個錶值得幾錢，同一樣款值得幾錢，我哋會分析下佢噶嘛。但係如果冇買賣嘅，我哋真係唔會當佢嘅。譬如有個客當隻撈咁先算啦，咁啊佢斷檔，佢唔翻嚟贖翻啦，咁嗰隻錶會點樣處理先至？我哋會有啲有原件貨，即係賣俾行家嘅。有啲又我哋需要有零售點嘅時間，我哋就需要打磨翻身啊、抹油啊、做足晒一套嘢，就再去喺市場發賣嘅，去廣華街啊、昌街嗰度去睇。根本賣二手錶係好龐大嘅生意嚟㗎，嗰啲錶係點嚟嘅咧？喺市場亦都有，喺外國買翻嚟亦都有，喺當鋪亦都有有一個翻，亦都有啊。其實根本佢唔係一定喺當鋪做間經營個賣錶㗎嘛，只不過當鋪有時經營賣錶啲人思想話當鋪會平，其實當鋪買側邊嘢都唔會點樣太平㗎嘛。咁如果佢係鬼鼠嘢咁又點啊？即係我哋呢一代嗰啲人咧對當鋪咧，唔知係咪有啲理解係真係有嘅，即係成日都會覺得係。你睇完阿方張西望，你都知道，佢都知道係咪先？有嘅，其實我哋唔清楚嘅，不過我哋有份完整嘅記錄，相關嘅機構佢哋會去審查嘅。即係好衰咁講，有個人偷咗人哋嘅電話，佢又攞過嚟，阿蘇老闆，我而家當俾你，我自己嘅，咁梗係話佢自己。唔好話有電話，前嗰幾年有間國際性嘅品牌公司啊，係佢員工啊，拎咗批錶出嚟，拎咗啲嘢去當或者發賣啊。一間公司成年都唔知啊，叫我哋當鋪點知啊？佢即係一個煲冚嗰個冚唔過，咁先穿咗啫。當然嗰間公司有損失啦，但係我哋當鋪亦都要有損失嘅，我哋亦都會損失嘅。都好慘喎，我都唔知。都冇辦法㗎，我哋要承受個風險㗎，唔係成日話我哋當鋪攞咗人哋啲貨，哇賺晒。唔係，根本係好多市場，我哋係唔知道好多樣嘢㗎。只不過喺佢嘅立場睇我哋嗰陣時間，佢會諗你都係想賺到好多錢啊，所以人哋呢件貨你平啲當翻嚟，其實唔係㗎。我哋做生意必須要承受風險啦。呢個生意嘅定律，做生意冇話一定要賺錢嘅。如果一定要賺錢嘅，係咪先個個都識做啦？做生意嘅我哋個方向嘅係幫到人哋，但係佢點樣翻嚟啲貨？咁我哋通常咧。即係佢會呢個身份證啊，講到個地址啊，查下我哋個記錄啊，我哋已經做足晒，我哋應該做嗰份嘢。即係而家當你要身份證先，當嘢不嬲都要身份證嘅，係要合法先得嘅。咁蘇老闆有冇試過收賊贓，或者你點樣去辨認嗰件嘢係唔係賊贓咧？如果有資料證明嗰件事係賊贓，我會即刻通知警方㗎。頭先我哋講過最少就每次可能當100蚊啦，咁但係最大金額每一次係。當鋪法嚟嘅，現在嚟計係10萬蚊咯，10萬蚊一張票10萬蚊。即係無論你嗰可能係講緊100萬嘅鑽石戒指好，最多就只可以有一張單就10萬蚊。一張單10萬，佢點做咧？我哋又唔清楚啦。我頭先嚟咗短大概咁45分鐘左右啦，已經見到3-4單生意喺度碌緊。咁當然每次嘅生意可能幾百蚊或者幾千蚊，但係其實睇翻問翻負責人阿蘇老闆佢話，近呢1-2年生意係即
頻密咗嘅，低下階層即係講緊要幾千蚊或者幾萬蚊周轉嘅人，其實可能多咗。係咪經濟差咗？幾千蚊或者幾百蚊咧，你就只係見到一小撮啫，或者人哋有啲好需要好大嘅人買，你未見到啫。我經濟差唔差，我哋真係唔知啊。但係人需要資金周轉係密咗嘅。疫症之後咧，開始啲人開始用錢啦，需要金錢咧嗰個係流量係大咗嘅。咁而家當鋪，我哋係講民生嘅第一線啊嘛。暫時需要錢嚟用嗰一刻咧，佢會肯當鋪嘅，即係假如未之急嘅。但係佢需要好龐大嘅錢，通常係揾財務公司、銀行啊。但係仲有好多樣嘢。佢借錢有啲人咧已經借無可借噶嘛，只係身上只係得嗰啲需要值錢嘅嘢，咁咪拎嚟當住先咯。我而家簡單介紹下啦，咁啊，譬如入到嚟當鋪呢個位，咁呢塊叫做遮醜板，係啦，咁呢塊遮醜板就係主要就係唔想俾個客人企喺度做典當時候，俾街道外面嘅人望到佢喺呢度典當，呢個係蘇老闆講嘅。係咯，咁啊呢塊板係有作用㗎係嘛？蘇老闆，呢塊板等嗰啲顧客擺下嘢啊，需要點下金錢啊，或者將啲手袋擺喺度啊，咁解啫。如果佢有需要咪擠喺度咯，佢冇需要就好快就拎錢就走嘅。咁跟住又呢個位就係頭先阿蘇老闆講啦，即係其實嗱，我就生得比較高啦，咁可能以前嘅人就係即係可能咁嘅高度，咁嘅視覺上就睇唔到。可以避開嗰個目光咯。即係可以唔使四目交投。係啦，咁高點解櫃面咁高咧？根本係有啲作用嘅。第一次入嚟當嘢咧，你會企住呢個位置先要，你要企喺度位置先。你一定要企喺呢度位置，望上去先。咁你當嘢啊嘛，你會單頭望呢條粉腸，順唔順眼先？咁佢跟住停咗一陣。跟住咧，第二次咧，佢唔當住喎，第二次又行一次，佢又順眼咗啦。咁佢即係佢覺得你嗰個順眼咗啦，佢咪嚟當嘢啦。所以個為咗企高咧，你等你個客望下個人不過你哋唔會明嘅，第一次望嘢有恐懼感噶嘛。係啊，如果你我坐入去，我唔知道你係間鋪係點。人係點，或者你即係唔係好我接受咗嗰個樣咁樣個衰樣咁樣，咁佢會去第二間咯。原來係心理學嚟嘅。唔係啊，你會行嚟體驗一次，就行咗一次，我了解下個人，或者間鋪頭啊，係呢啲老唔老實啊，咁所以點解有啲人啲伙計啊圓口圓面啊，或者嗰個慈祥啲啊戴隻眼鏡，嗰場咧嗰場呢個單生意咧就好啲嘅間鋪頭。即係前後兩三次咁樣徘徊先至當，識佢嘅恐懼驚啊嘛！你第一場，哇！你會唔會呃我㗎？呢間係黑店嚟，佢一定會個思維咁㗎。我啲嘢會唔會當喺度唔見咗㗎？咁佢一定會諗呢個嘢㗎。即係老手又唔，行入嚟直接。係啊，佢唔驚嘅。即係你去麻雀館度，你都睇下佢門口嗰啲啲姐姐仔。麻雀館你應該唔敢入去㗎，麻雀館。其實麻雀館就唔需要咁恐懼嘅，只不過而家麻雀館當。佢打麻雀好多國內客，對性打麻雀，湊完個細路仔翻學啊，咁啊打兩鋪啊，咁啊冇錢啊，咁啊冇錢啊冇點翻屋企啦，咁有時咧有客話俾我聽，女性啊話，我成日話俾我老公聽啊，跌咗個電話，其實我拎咗賣咗，老公成日鬧鬼我，咁點解我個電話點解我成日跌電話？其實因為佢輸咗錢咪賣咗咯，後期佢先係當有時當到電話，佢當住先咯，到時有錢咪攞翻咯，攞唔翻你話，哎呀我擠咗去第二度啊，攞唔見㗎，聽日先攞翻佢，咁咪呃個老公啊，係真㗎，個女人話俾我聽，之後佢就話冇唔賣個電話，老公就唔鬧佢啦，用木嘅挑咯，嗱咁啊字印啊，即係嗰個字日期印啊。因為以前就印落啲單度啲。唔係呢個日子啊，今日而家嘅舊歷印啊，舊歷日子印啊。嗱，今日係舊歷28咪28咯，28咪呢個咯。日子啊，轉咗佢28、28。係啊，即係俾你睇下咁解啫，啲舊式挑嘅印啫嘛。咁啊，佢舊歷28咪28咯，咁啊就28日咯。咁呢啲印已經係新㗎啦，呢啲。新㗎啦，正月。呢個水牌咯，以前就為數㗎，咁以前係毛筆寫㗎嘛。
咁呢塊嘢有咩用嘅本來？為數嘅，因為為元素，為完五日一次咧，即係結咗帳嘅。咁你用水牌用啲，佢用筆毫筆寫完之後咧，用啲水抹咗佢啊。咁下次再用咯。5日一結嘅。哦，5日一結。即係現金仲有幾多錢喺度咯？有幾多錢現金咯？咁你幾多票啊、回本啊咁樣啊？咁呢啲日記啊抄落，今日價值存咗幾多啊咁樣？咁即係寫晒之後就會另外一張紙抄低佢。個牌就喺度嘅。5日之後啦，對咗啱數啦，咁佢哋就會5日之後又拆咗佢之後又寫過咁樣。即係好似一個黑板。係啦，冇錯，係啊，啱啊。即係個黑板5日一次咁嘅記數。係啦，係咁解咯。係啦，咁頭先阿蘇老闆講過嗰個離凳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就呢個小玩意啦。佢係叫離凳。係啦。即係天平咯，人哋屬於離凳咯。以前即係去執藥就會。係啦，執藥就係好似見佢就拎住個小天秤咁樣咯。係啲咁咯，第一路、第二路、第三路咁咯。依個大啲咁解啫嘛。呢啲以前嘅長尾秤都係嗰啲秤舊式秤金啊用嘅咯。金鋪而家都有用嘅，只不過係一個老派用法嘅啫，即係打算盤咁樣。咁而家就轉晒電子嘢。而家唔用㗎啦，呢啲。係咪啲牛角印啊？呢個？係啦，咁啊呢度牛角打喺個票上邊啦，咁你揼個半個印喺度嘅，咁佢咪基於保安味頭，每個印喺度咯。咁佢就可以認得翻呢張票對翻呢個。如果有咩問題咧，佢呢張票認得翻呢個嘅。但係揼印之中咧，依家冇人揼㗎啦，舊一批咧就咁噗嘅。咁我哋知，即係咁我哋知你公價去到邊啊？其實以前就揼印啦，揼完一個印轉一下，再揼下，再轉一下，揼下一路每個字個印咧都唔會一樣，唔會重疊。唔會重疊，好咪上咁樣嘅，執咗落去，咁咪揼半個咯，咁咪張票咪成功出咯，得半，你見有啲認得翻，即係呢張票就係呢一格咯。係啦，咁咪半個掛角印咯，牛骨嚟嘅啫，呢個咪即係等於呢啲以前人哋呢啲咁嘅字都揼落嚟咯。有個當鋪嘅小故事，我哋成日聽到就話嚟當鋪第一句同掌櫃講嘅就係掌櫃進檔，咁其實係咪有呢回事㗎啦，蘇老闆？係有嘅，個有時需要等錢用都想話進檔㗎啦。但係當我哋俾個價錢嗰陣時間，佢話我件貨當得咁少嘅，因為佢唔知佢自己件貨值得幾多錢啊嘛。所以佢一定係唔滿意嘅。咁有冇聽過我哋成日電視度成日聽到一句説話，係咪9出13歸？有冇根據㗎？9出13歸以前係講嗰啲連埋利息都收錢㗎嘛，而家唔會㗎。譬如你當1000蚊嘢35蚊，就係收你一個月收你35蚊月息計㗎。咁9出13歸係啲咩來咩？大耳窿點解人哋話大耳窿9出13歸咧？呢啲係大耳窿做嘅啫。點為啲大耳窿9出13歸？借咗俾1萬蚊，佢先收你30%，就俾7000蚊你，咁啊30啦。到時啦，你欠咗啦，還錢啦，佢又收埋你收翻你1萬蚊，咁啊收2利息咯。如果你唔再還錢咧，佢又從你1萬蚊開始，你釘係啦，從1萬蚊開始你咧，其實你只係收咗人哋7000蚊啫嘛。借1萬就收7000。咁佢收咗30% 啊嘛，嗰啲梗係唔合法嘅嘢。佢冇監管㗎嘛，係冇監管㗎。見到話呢排係有啲好得意嘅新嘅當品係會收到喎。係有嘅，我哋同時解釋俾你聽。Simpson 時代真係進步啦。係啦。而家呢個係玩具嚟㗎，我由當鋪另一位同事阿玲去幫我哋講解一下。通常都係一啲年輕嘅一代啦，因為佢哋都覺得呢啲係奢侈品，逐漸玩具都開始係奢侈品嘅時候，都開始可以當到。呢個係 CSM 裏邊嘅W 嘅其中一條變身腰帶。一般零售價大概係市價正常500、600、400-500左右。咁如果佢4個月之後都唔嚟贖翻，咁呢嚿嘢咁點搞咧？就會變咗呢度啦。佢就係冇贖翻呢嚿嘢。即係佢又冇即係斷咗檔啦。佢而家斷咗檔啦。係啊。咁點搞啊？你哋呢嚿嘢，咁你就要賣㗎喎。係啊。即係等於當鋪幫佢用500蚊買咗呢件貨翻嚟啊。咁呢件嘢，除非有二手市場可以再轉售的話，如果唔係就擺喺度展示咯。我開檔冇呢嚿嘢應該唔收啊，Simpson，我覺得。我覺得應該唔收。有啲收二手玩具都問下佢先。都幾頭痛。要煩咯，即係煩。可能喺啲獅字頭嗰個網站啊，或者係啲唔知啲二手 Telegram 嗰度先放得出去咯。
有冇人放遊戲機嘅咧？有都比較上多嘅，有人放 PS5 啦、Switch 啦，都有嘅。我哋呢度都真係好多謝阿蘇老闆俾咗咁嘅機會我同阿 Simpson 咧嚟入嚟傾偈，真係成個流程我可以了解得到，原來當嘢係咁樣嘅。我諗好多觀眾都冇機會去了解得到。唔係，多謝你啊，真。唔好咁講，但係當鋪呢個文化咧，坦白講，蘇老闆，即係去到今時今日2026年咧，即係我諗都唔係第一次講啊，即係好似係式微緊啊，甚至乎係慢慢少一間又一間，執一間又執一間。即係你會唔會都好擔心呢個文化有一日會完全冇咗啊？喺香港行業我相信就淘汰就暫時未見到咁嘅現象，但係咧需要咧當鋪咧需要咧積極去保育其他文化嘅成嘅，當鋪係一個希望有傳承啊，有文化保育嘅價值嘅，但係當然啦係需要一啲付出嘅代價啦。蘇老闆頭先喺咪後同我講咧，佢做咗即係呢個行業咧都40幾年。係即係前後喺或者喺唔同嘅地方，呢度鋪頭又搬過啦咁樣，即係從事呢個行業40幾年，你都見盡咗呢個行業嘅一個興衰啊！以前咧你話我哋入行咧，喺巴域街入行嘅石硤尾7層大廈就見嘅，嗰陣7層大廈嗰陣時間第一次開始清拆啊，我就喺嗰度嘅。嗰陣時嘅當嘢同而家嘅當嘢當然好大分別啦。嗰陣時真係社會需要民生啊嘛，但係而家當嘢就係大家需要錢就唔係應急啊，就唔需要話以前啊咁需要咁要豐衣足食啊嗰個為生活而做當㗎，而家就唔係咁嘅意思嘅。咁啊時代會變化啦，咁我見你當鋪都有變化，都係好合理。變化就會有進步咯。淘汰邊個喺行業之中唔努力嘅嗰間就會淘汰係正常嘅。好，今日唔該晒蘇老闆，係多謝你，多謝你話咗咁多背後嘅一啲小故事俾我哋認識。冇客氣，多謝你啊真。好啦，我哋嚟一次真實模擬一下典當嘅過程。咁啊頭先阿蘇老闆咧就俾咗嚿好得意嘅一塊小銅片定係小金塊，我哋都唔知。咁啊睇下呢嚿嘢到底可以當到幾多錢？我哋而家試下去做一次典當。好啦，見到老闆喺度啦，咁咧我哋就喺呢度入嚟啦。好，老闆，可以幫到你？盡當啊！呢嚿乜嘢嚟㗎？盡當啊！呢個乜嘢嚟㗎？呢個唔知喎，一個應該值錢嘅。喺街執㗎。得，等我度下佢係咪金先。好。阻你陣間啊！18K，2兩二錢幾重？要幾多錢啊？盡當啦，我唔知喎。當5萬蚊俾你啦。哦，好啦，仲有冇得多啲㗎？有得多啲，但係而家市場個價格高低唔定，當住5萬蚊你用住先啦，所以4個月限期，農曆計你幾時攞翻都得。好啦。嗱，攞起身份證啊！好，身份證啊！我攞咗啦。好。期待嘅心情好沉重啊！而家5萬蚊啊，利息係1705蚊一個月啦。哦，好啊。啊，4個月限期啊，過咗期我哋發賣㗎啦。哦，好。嗱，錢就俾咗你啦，好，收緊張單啦。好，唔該老闆。拜拜。